早晨啊，今日帶做過嚟做呢個實驗，因為近排咧成日落雨啊，見到啲泥咧有啲見到啲葉咧，嗰啲尤其是啲豆類咧，見到啲葉有啲窿啊，爛咗斷咗。咁細心揾下，原來發覺好多嗰啲鼻涕蟲啊，嗰啲 slug 英文係咁啊，仲有蝸牛仔啊咁樣，咁佢哋好容易好中意落完雨之後走出嚟就食嗰啲葉啊，咁啊啲葉當然會俾佢食咗之後，個植物就會即係影響或者會死啦。咁今日就想整個 trap 咧去捉蟲啊。咁啊，我哋睇下啲植物先啊。呢棵係嗰啲枝豆啊，你睇下啲枝豆啲葉爛咗一個個窿，跟住睇下細心揾一揾，有啲已經俾我用鉸剪剪死咗啦，琴日。咁但係當然清唔晒啦，有啲匿埋啦，好中意匿埋嘅。咁呢個唔係嚟嘅。咁我暫時未見到佢，咁我會整嗰個 trap 啦。個 trap 其實都琴晚已經準備好啦啲材料，咁今日就會放落去啦，做個實驗睇下捉唔捉到蟲啦。嗱，呢度啲葉爛晒，睇下啦。呢個就係嗰啲鼻涕蟲，咁啊食晒啲葉啊，唉，有啲好大條，有啲好細條。我哋過幾日翻嚟睇下捉唔捉到蟲啦。我用呢個硬身啲嘅膠樽去整呢個捉蟲器，咁啊畫咗斜線嗰啲位就要剪走，俾嗰啲蟲呢走入去嘅，就容易啲處理。中間唔好剪走，如果唔係就會斷開噶。咁啊，清走埋啲紙啦，同埋搣咗嗰個招紙啦。咁啊，大致上就係咁完成啦。咁呢個就係講下點樣製作嗰個液啦，有呢個酵母啦、糖啦。咁首先就用半茶羹嘅整麵包嗰啲乾酵母啦，加落個杯度。咁然後再加1茶匙到嘅砂糖，咁材料就係大致上係咁樣。之後就可以將放好咗砂糖同埋乾酵母嘅杯或者樽仔畫一個窿，然後之後將樽或者杯埋喺泥入邊。因為容易倒瀉溶液啊，所以我首先將佢哋埋咗喺泥度，然之後先至再加水，再攪勻佢。咁最好就係喺日間做之後呢，夜晚呢通常啲鼻涕蟲就會走出嚟揾食，咁就有機會捉到佢哋。尤其是天氣如果係潮濕或者落雨呢，佢哋就會走出嚟。咁如果天氣曬就會可以做定先啦。Tomorrow。呢邊呢個捉唔捉到先？捉唔捉到蟲先？睇下。
呢個兩層設計就可以咧流翻啲水落去，咁啊可以睇到即隔翻啲渣出嚟。睇嚟都係泥到，暫時未有，可能之前都俾我剪死咗好多啦。好，繼續。啊，都有啊，睇下呢條咪係咯，地梯蟲。好，繼續。啊，呢條清咗，呢條應該死嘅咩？撳死佢。24 hours later. 好，睇下個蟲捉蟲器，睇下成點先。呢個係改良版，呢度有啲鼻涕蟲浮喺面啦，咁都成功啦。好，過幾日再睇下啦。鍾意睇我片嘅朋友就記得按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啦。希望我嘅分享對你有幫助啦。